而家係 race day，hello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FX Studio，好似有啲近，我哋拉開遠少少先。我想講啱啱我個袋俾人強姦遠離咯，佢係每一包紙巾啦，我個銀包啦，所有嘢啦，銀包嗰個擺銀仔嗰個格啦，鎖匙包啦，仲有咪啦，咪盒又 AirPods 盒啦，我帶住 AirPods 佢都 check 埋個盒啦，總之成個袋俾佢摷過一次，我而家成個袋都勁亂咯。美國 level 嘅安檢，我前兩日都唔係咁噶，可能。知啊，唔好理啦。咁就而家行去我個 stand 度，而家準備，而家係5點3度，仲有9個字到咧，就係6點鐘嘅車手巡遊啦。我想見嘅人都見晒，除咗咁真係未啦，仲有 Leclerc 同埋夏美頓咯。係啦，陣間車手巡遊就可以見埋佢哋啦，正。專心行樓梯。不過好勁啊，其實佢呢啲橋全部都係臨時搭出嚟嘅，其實都算穩陣嘅。準備再跨過另外一邊賽道啦，前面又有多條橋，喺咪度？睇唔到，唔知。係啦，呢邊就係、後面啦，後面呢邊就係 Pit Street， 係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已經係海嚟㗎啦，唔係，係好似係新加坡河。唔知有冇錯咧？係其實幾舒服㗎，我覺得我呢個位係夜少少嘅海風咯，會有風咯。因為琴日有一轉 AP3 係行咗去 Turn 7嗰度咧，係俾一堆商場啊，俾一堆高樓大廈包住咧，嗰個位真係好熱嘅。但係咧，其實如果你揀翻松溫呢邊咧，係我覺得係比較舒服、比較通風嘅。你 keep 住見到有人食嘢啦，呢邊有餐廳啦。其實呢個係 Pit Grandstand Super Pit Grandstand 嘅下面啦。有洗手間啊，有好多唔同嘢食嘅。咁呢度就可以買完之後即刻坐低喺度望住條河喺度食啦。所以我覺得成個環境喺松溫嚟講，松溫係幾舒服嘅。不過如果你話性價比，即係想再壓低個價錢嚟睇 F1 嘅話咧，就松科會可能適合你多啲啦。但係咧，松溫咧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可以見到我哋啱啱 Fans Forum， 即係同車手見面會嘅位咯。係啊，得松溫先有嘅。如果松科嘅話咧，就一定要睇電視啦，喺嗰邊睇 live 啦。嗰邊 Padang Stage 定唔知邊個 stage 會播電視咯，自己衡量下啦。但係如果講環境嚟講，松溫係真係幾舒服嘅，同埋個人係真係少好多咯。暫時嚟講呢2日嘅情況係松溫係未試過發生失人嘅情況咯。如果你話松溫行過去松科嘅話係真係遠嘅，起碼要20分鐘。今晚見，正賽見。Russell Po 喎，唉！但係睇緊片嘅你哋已經知道賽果啦，我而家未知。Max 第2，有點而緊張。噔噔，呢個就係尾灣啦。Turn 19，呢個係 Turn 19，呢個係 Turn 18。我個位咧，我個位唔喺度，我個位喺呢邊。我呢3日都係坐同一個位，所以我記得。咁就 last day 啦。好靚，今日個天幾靚。希望陣間唔好落雨啦。講完呢句之後，我應該可能會登咗，跟住陣間正賽落雨就我可以係咁狂 cut 呢一段咯。我唯有會自己講中咁就算啦。唔講啦。Yeah, Gasly. Oh, Gasly. Orlando! On your mic! Wow! Carlos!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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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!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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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!
如果大家有睇車手巡遊嘅話咧，就知道係突然之間去到臨尾，去到我面前咧就開始落大雨啦。咁就而家就啱啱完咗車手巡遊啦，咁就而家成個場都係人，因為個個都落晒避雨。我而家冇容身之處啊！哇，好大滴水！哇！但係如果咧今晚雨戰嘅話咧，真係唔知點喎！哇！係可樂嚟㗎，啡色嘅，影唔到啊？影唔到好似。咁3日嘅 F1 之旅咧就差唔多嚟到尾聲啦。咁而家呢一個畫面咧就係見到啲賽車喺 pit lane 行出嚟，起步格嗰個位啦。咁呢個就係賽車手們嘅 sighting lap 啦。咁就係俾佢哋行一行啦，感受下賽道上面感覺啦，再去到車隊同埋起步格嗰個位度準備起跑啦。咁熟悉賽事嘅大家咧，都應該會知道起跑之前會有呢個 formation lap 啦，呢個熱身圈啦。咁呢個就係5盞紅燈準備熄晒嘅時候咧，車隊人員咧就要離開賽車啦，俾賽車手咧同埋呢個賽車咧有呢個熱身圈嘅時間啊。咁呢個熱身圈咧就準備完啦，就見到羅素帶住韋少咧就準備行翻去呢個起步格嘅位置啊！大家都已經喺度左右磨熱緊條胎啊，準備陣間嘅起跑咧，希望唔會有呢個抓地力不足嘅問題啦！哇，咖啡杯真係好靚！好啦，咁就去到最後一架車啊！呢個應該係如果冇記錯係新思，係咪咧？應該冇記錯係新思啊！咁就已經去到起步格嘅位置啊！跟住綠旗人咧就會揮動呢支綠色嘅旗，咁有起跑程序咧已經開始啦，5盞紅燈一熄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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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嗱，呢次咧就係2025年新加坡 F1 大獎賽嘅起跑啦。咁就差唔多比賽完嘅時候咧，我就出咗去排呢個 check 啊 tag 啊，準備一完賽咧就衝落賽道啦，就可以。雖然個煙花嘅畫面唔係好靚啦，但係我就決定犧牲少少睇車嘅時間咧，就衝咗去等啲賽道工作人員開條賽道俾我哋去睇 podium 啊！咁就好高興啦，喺嗰度認識到一個馬來西亞嘅車迷啦，咁就同佢喺度講緊話，究竟我哋目標係喺邊個位睇 podium 啊？這個，對，這個，哦，可以，這是新加坡的1啊，新加坡的1 ，airline OK，airline，啊，看到 airline OK， 不要這樣。
於啦，得咗啦，圓滿結束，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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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！想講原來佢正菜啲胎膠咧係薄嘅咯，係溶嘅咯，仲腍嘅咯。我琴日嗰啲已經硬晒咯。果然正菜62個圈係熱啲嘅啲膠，黐線勁正。我而家勁多人兜緊賽道一個圈，我都決定要兜一個圈先。新加坡機場。冇人，正，成日機場個機場冇㗎啦，而家係完啦，差唔多完啦，新加坡之旅，咁就不如講個結尾先啦。咁多謝大家睇我去自己一個去旅行，再加睇 F1，超級好嘅體驗，新加坡一流，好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係，冇啦，拜拜。